接落嚟收集紅石，準備起骨粉機，俾觀眾睇下起骨粉機嘅部分過程，因為素材冇完全錄低。咁樣骨粉機就起好啦。接落嚟俾觀眾睇下骨粉機嘅結構。首先係紅石連接結構，嗰邊係紅石高頻開關，然後紗連住方塊係黏性活塞，最後完成品嘅骨粉機俾觀眾睇下係點樣運行嘅。接落嚟繼續處理繁殖機嘅效率。我啱啱開始催化，村民就開始繁殖啦。呢三格要變返泥土，因為有年村民唔會當呢個係條罅裡面行。係喎，提醒，係喎，提你都去。呢度啊，誇唔誇張？死唔死？死未？整理下個地形，準備起拆鐵機。中途做咗拆鵝卵石，因為熔岩會蔓延木材。咁拆鐵機就起好啦。繁殖機終於搬好咗，接落嚟拆村民交易裡面嘅薯仔同蘋果。同村民交易之後，職業就會鎖住。咁依家拆鐵機已經成效咗啦。咁接落嚟就拆力斯嘅三叉戟，咁跌咗3支三叉戟就夠啦。接落嚟剪樹葉，準備起襲擊塔。隨後放樹葉，開始起襲擊塔。打先起邊咧？打先。起到。起呢度。起呢度。啱啦。
跟住你放呢個輔助方法先，呢個放啱啦，放輔助，跟住呢個再放。你硬係畫唔到位置係。比賽唔去住，我哋攞個靈魂沙同掘啲黑啲咩先石英先。喂，呢度又有啲位啫喎！哇！我金蘋果啊！冇啊！等下先，嚟緊，喺邊？係啱啦。我優先幫你整咗個1樣嘢先。岩漿方法我有辦法㗎。岩漿唔使啊，直接跌落去咪得咯，使鬼岩漿快咩？岩漿唔使啊，你自己靈魂沙夠啊，靈魂沙夠啊。又係。直接跌落去咪得咯，跌落去又係落地水，你驚咩？你笑死人啊真係！話冇嘅。落去先，驚佢跌落街咋？佢跌落街就好大鑊㗎。OK 啦，OK，嚟一份啦。得。嚟波。咁樣接收係咪會破壞方塊嘅？破壞樹葉咯。破壞樹葉咯。好啲，淨係破壞樹葉。如果係打白煲嘅啫。記得留定，記得呢個位都要放翻樹。跟住擋。又係唔夠高，真係麻 alpha。心，我真係多得你唔少啊！真係破壞樹要咁開心，擋住啦！你睇外觀就係咁咯，你睇下外觀就係咁咯。Wow.